多謝大家。我亦都要喺呢度首先多謝嘉欣、林嘉欣，剛才我哋嘅聲音同埋多謝 Such Films 製作公司幫我哋去策劃嘅呢個故仔。其實有好多咁樣嘅類似嘅故仔喺我哋嘅生活中係每日發生嘅。呢個亦都係點解今晚我哋會有 Project Well。我覺得今晚大家嚟到嘅每一位朋友，你哋都係付出緊一份好重要嘅關注同埋愛心，俾一啲好需要我哋去關心嘅朋友。因為要有你哋嘅幫助，有你哋嘅支持，佢哋先要揾到佢自己嘅聲音。其實佢哋處喺一個好黑暗同埋係一個好孤獨嘅地方，但係如果我哋有付出咗我哋嘅愛心同埋支持，而令到佢哋知道呢個唔係佢哋嘅錯誤嘅話，咁佢哋嘅世界可以係再有光明嘅。所以，好多謝大家今晚嚟到支持我哋繼續玩。我亦都要好感謝護苗基金芳芳姐，佢咁多年嚟努力為被性侵嘅小朋友一直付出嘅努力同埋堅持。透過今次 Project Well， 我認識到芳芳姐，我覺得係好感動，同埋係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嘢。所以跟住落嚟咧，我係揀咗芳芳姐嘅一首喺嗰陣時佢嘅一首我覺得好有鼓勵性、好勵志嘅一首歌。咁而今晚我亦都好開心喺我哋嘅樂隊入邊，我哋有一位我自己係覺得係咁多年嚟呢幾年入邊我聽到最美麗嘅一個聲音。Yoyo 302，我想請佢同我一齊唱。問我歡呼聲有幾多？問我悲哭聲有幾多？我如何能夠一日去數清楚？問我點解會高興？究竟點解會苦楚？我笑住回答，講一聲我係我。無論我有百般對，或者千般錯，全心去承受結果，面對世界一切，哪怕會如何，全心保存真的我。問我得失有幾多？其實得失不必清楚，我但求能夠一日去想清楚。我一生去到終結，無論歷盡幾許風波，我仍然能夠講一聲我係我。無論我有百般對，或者千般錯，全心去承受結果。面對世界一切，哪怕會如何，全心保存真的我。問我歡呼聲有幾多？問我悲哭聲有幾多？我如何能夠一日去數清楚？問我點解會高興？究竟點解要苦楚？我笑住回答，講一聲我係我。笑住回答，講一聲我係我。笑住回答，講一聲我係我。
Thank you，多謝悠悠神。